今日我處男 show 啊，你在座八千人就係見證住，多謝你哋。失而復得組合變歌唱 ，Kenny 處男歌唱終於順利舉行，一出場 Kenny 已經忍唔住大淚獻唱啊！等不到我講所以你欺我，我是多想太多。啦啦啦啦，兄弟姊妹仲齊心撐場，機仔同佢齊齊一忽忽咁白雪雪亮相啊！啦啦啦，從我起愛是用怎麼會難，怎麼會難？我見到有啲網上嘅朋友咧，就講話不如你哋叫巨賓組合啦咁樣。我個名字，我同你個名咧，真係好容易。好容易咩？好容易改名咯，真係。呢件衫係古巨基設計俾我嘅。嗱，我嘅設計概念咧好簡單嘅一句：中秋節。大家想唔想賞月咧？你而家有個側月，呢度一個半月喎，嗰邊有半月啦，喺紅館都賞得月㗎。唔止有得賞月，仲有 Kenny 嘅靚靚 body。Joey 呢晚都要露一露膊同佢 fight 過啊！輪到 Twins 登場啦！軒仔第一晚已經帶埋成籃手信上台。呢個正所謂，好似你今晚上一 part 咁樣，我識咗你咁多年，第一次見到你有波又有爐啊，好犀利啊！我覺得你。情深一曲之後，歌迷起哄啊！我突然間唔好聽到嘢嘅，我都聽唔到嘢。係，係咁啊！係你主場，你話事啊！我都聽唔到講咩喎，完全喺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哋講咩啦？熱鬧之餘，仲有感性一刻。細個嘅時候，成日以為人生係一條枷鎖，總之我要最多嘅嘢。我一路一路長大嘅時候，我發覺其實原來有好多嘢喺我不停加加加加上去嘅時候，喺另外一邊佢就不停咁樣消失緊。仲有一啲曾經喺你身邊同你一齊打拼過嘅人，減下減下，如一隻手你就數得曬。所以而家仲喺你身邊嘅人，我一定會好好地珍惜。謝大哥喎，恭喜你啊，賓賓由小賓賓變大賓賓啦！歌唱成功 ，Kenny 都感觸良多。呢六個禮拜對於我嚟講，即係好似坐過山車咁樣樣。咁用六個星期去開到一個我自己第一次嘅處男紅館 show， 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幾大嘅挑戰。